大家歡迎，今次我哋就玩 Roblox 啦。我哋玩單車，我哋玩。我想玩培養花園，好畫家的。唔係早餐，唔係午餐嚟嘅咁樣。唔知咩？有粒嘢。點解有個熒幕嘅？我而家唔係拍緊片咩？你哋會聽到個芒嘅嗱？咩變咗咁呢個節目？有。哦，出現壞人。喂，我係咪電量唔夠？我玩第二隻 game。我哋抽卡啦，我哋就玩 Pokemon PCG Pocket。第一隻玩唔係喎，你睇唔到。咁我哋教大家剪片啦，又打隻剪片嚟，我咁玩啦。記住啊！哎呀，咁都唔得㗎，搞錯啊！好啊，我出個芒先，睇停止。好，繼續。嗱，我哋先，如果你想剪片咧，我哋就先撳呢個影片編輯，撳落去，然後咧就揾你想要嘅片。好當嘅，好啊！我當我踩滑板啦，呢個以前嚟嘅，好，開機就撳下面個開始編輯，係啦，咁呢
下面就好多行嘢嘅，你想揀譬如影片配方啦、編輯啊、跟住調色啦，跟住高畫質啦，跟住哇好多嘢啊，講唔晒啊！仲可以海報啦，同埋馬賽克。馬賽克即係譬如你想咁樣，我個人整到我個人點啊？唔得，就係呢啲。好啊，咁我就整啲特效俾你睇啊！又做個 app 嘅，個 app 下次影片再介紹。我想加貼紙，加貼紙 AR 貼紙，有好多揀啊！但係點解會有小丸子咩？條妹女仔咁。3D 搞怪，仲有躲面，又有嗰啲撳啊，跟住嗰啲哈哈笑啊、開心樣啊，好多都有，有好多啊，面部裝飾都好多。但係乜全部同一個樣嚟嘅？係咯，你見唔見到啊 ？IP 都有啊，好多小丸子嘅。字幕，我加字幕，我就加好厲害啦！喂，乜手對視？我加埋喎。我想講好叻仔啊！我又想講好叻仔啊！跟住就加感嘆，好叻仔啊！你睇唔到啊？點解？睇唔到。睇我整影呢度好叻仔啊！感嘆，好叻仔啊！好啊，跟住完咗啦。你想上 YouTube 嘅話，似我咁樣咧，就撳呢個儲存。而家美圖秀秀都已經更新咗啦，見唔見到我喺黑色地方？咁多YouTube， 放咗 YouTube。咩嚟㗎？提升嚴格OK 風。條片好勁。咩高啲啊？加 YouTube， 好算啦。咁樣上 YouTube 就得啦。今集派咁多先，記住訂閱同埋撳個 like，OK？ 好，拜拜。仲未上得。點解仲未生嘅？